Hello 大家，呢一條片咧就係我舊年臨翻嚟香港之前，最後一日喺我個 hall 入邊同我個 friend 嘅啲對話啦。咁呢條片就講咗一啲我哋住咗喺度幾年嘅經歷啦，一啲好處壞處啦，同埋當初點樣 apply 嘅。如果你係將會去到 UNSW 讀書，又想住喺學生宿舍，又想了解下宿舍嘅生活係點樣嘅咧，咁你就唔好錯過呢條片啦。雖然有啲長，不過我諗你都可能會幫到你好多嘅。如果你有興趣嘅話，我哋即刻去片啦。Hello， 我哋今日要開始我哋呢一個 building tour， 就係我哋喺呢度住咗3年嘅宿舍 hall。呢個就係我哋頭先入嚟啦，5樓。咁但係呢個位咧可以睇到 Esme 嘅平台啦，同埋 Alumni Lawn 嘅。呢個係 Engineering Building， 呢個 MCIC， 嗰個係 Business School， 嗰個係 Library。另外呢個係 Roundhouse， 呢個隔離係IH。我哋而家咧就會去呢個 IGA。就喺我哋個 hall 嘅隔離嘅啫。呢個係我哋住喺度其中一個好處咯，就係我哋樓下就有超市仔，但係佢啲嘢係好貴嘅，所以除非係啦，除非急需，否則我都唔喺度買。係啦，嘢飲區，香港之光，啦啦！我哋樓下咧係有嘢食㗎，意大利餐廳咧，意粉啊，呢間都幾好食嘅。跟住咧呢個亞拉咧就係另一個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嘅一啲小製流，超級唔健康嘅 snack pack。係啦，跟住呢度有間超級難飲嘅 Shanty， 千祈唔好嗌嚟澳洲，千祈唔好 Shanty。我哋嘅馬來西亞餐廳慢慢全部都食過啦，我哋係其實價錢都 OK。跟住 gym room 就喺呢度啦，超近，落樓下就係啦。冇藉口唔去啦，係嘛？冇藉口唔去啦，係嘛？有啦，夏天有啲臭。係啊，但係冇冷氣嘅，冇錯，同我哋個 hall 一樣係冇冷氣嘅。咁啊，你諗過啦。不過去到泳池真係真唔錯。OK， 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西邊呢個門啦，黐線，係啦，我哋嘟卡入去嘅，짜잔。跟住一出到嚟1樓就係我哋嘅 common room， 呢個就係我哋嘅 lounge。呢度係有一啲吸塵機自取嘅，有 printer 啦。呢個 printer 咧係平過學校其他 printer 嘅，不過成日有個帽子嘅問題。呢個就係我哋嘅 lounge 啦，我哋平時就係喺度玩嘅。跟住咧嗰度係我生命傳予我嘅水機，乒乓台，我哋有時會喺度 work 嘅，係啦。跟住嗰邊咧就係我哋嘅洗衣房，係嘟卡入嘅。呢度仲有個 vending machine。呢個洗衣機房咧，你可以留意下，雖然係2蚊啦一次，但係咧可以留意下有冇一啲 error 啦，就好似咁樣嘅。係啦，呢個咁樣咧，即係咧佢有 error 啦，咁即係你可以免費用嘅。咁所以你要 mark 住呢啲咯，即係可以用嘅機咯，即係唔使錢咯，借啲嘢就用啦。嗰邊係有一個靜嘅 study room 啦，但係唔知點解俾人塞住咗。Anyways， 我哋出發。嗱，呢啲咁嘅區域咧係我哋平時擺啲唔需要用嘅嘢，但係希望即係可能仲有用就可以俾大家用嘅。一齊嚟進入我間房啦，我哋。嗱，跟住呢度就係我哋平時有時喺度自接嘅 king room， 係佢係冇冷氣嘅，佢做到好似有冷氣咁嘅啫。另一個study space 咁樣。我係。唔好意思啊，間房有啲亂，因為其實我聽日要搬，即係其實我聽日走噶啦，咁所以即係都仲有啲嘢係執緊嘅狀態。Yes，but anyways，let's go。嗱，呢個就係我哋門口啦，都正常啦，有自己塊鏡啦。跟住呢度係有個雪櫃啦，跟住我哋有自己嘅廚房嘅，因為係個 studio 嚟嘅。咁有擦煙機、爐頭同埋一個微波爐嘅。跟住咧就有一辣櫃啦，同埋有個問題就係呢度係冇衣櫃嘅，佢係得呢條柄嘅啫。咁咧就要掛啲衫，同埋即係唔可以喺一個比較密封嘅狀態擺啲衫咯。跟住咧呢邊就係床啦，床就有一張，其實真係有少少亂，唔好意思，因為呢啲嘢我唔要啦，咁所以我咁樣影下啦。跟住有張書台啦，其實我嗰陣時嫌呢張書台咧太黑太暗咧，我係買咗張書台墊嘅，買一張白色嘅，我覺得好好用，我覺得我學習效率就一大步提升嘅，話俾你聽。跟住咧呢度係有個露台啦，個露台咧可能有曱甴。點解咁講咧？因為琴日有2隻曱甴，好恐怖，唔知係咪因為天氣熱咧，跟住之後佢哋爬晒出嚟，好恐怖。Anyways， 好快咁同大家影出相，因為咧我真係好驚有嘢。而家就係睇入邊嘅，咁但係即係有少少問題就係個私隱嘅問題啦。呢個就係有機會望到人哋間房嘅。咁但係咧呢個好處就係都相對靜嘅，係有少少巴士聲，同埋係冇咁熱㗎嚇日頭嚟講，因為我晏晝我向東咯，咁就唔會曬住咯。Hello。你就坐低啦，我哋去唞下。我哋講下今個禮拜呢幾日嘅天氣有幾黐線。首先咧就係、我諗前2日係38、40度，今日咧係突然間20度。
但係都最低都落到10幾度啦。係咯，真係解釋唔到。This is Sydney，同埋呢幾日我係咁喺度搬嘢咧，係好辛苦啊！俾你聽，好辛苦。你完全就係將你嘅 gym 擺喺你嘅日常生活，就好似一個搬運工人咁，我好佩服佢哋。Anyways，而家就同大家講下住咗喺度3年嘅感覺。我哋講下點樣入嚟啦，跟住有咩好處，有咩壞處。好啊，跟住同埋下一步咩打算？好。我同佢第一年咧，我哋唔係住喺 Terraces 嘅，我哋係住喺另一個 hall 叫 Colombo 嘅，係一個 college 嚟嘅，就唔係即係我哋而家呢個叫 apartment 啦。咁 college 就係佢賣點就係多 social。係啊，即係比較多 social 活動啲。我覺得係 based on 一個 college，佢其實要你 social 嘅係唔同，即係每個 college 都有啲唔同嘅 style 嘅。咁 Colombo 嗰陣時佢 interview 嘅時候都同我哋講話，其實佢要求你 outgoing 嘅，即係唔係要求啦，但係都 expect 你係即係入嚟係即係參與 college 活動嘅。但係其實你入到去你唔參與。係啦，咁我哋就係做咗呢樣嘢咯。跟住同埋係，我想講其實係因為我哋係遲咗入去嘅，佢其實係有一個，我記得當年係有一個好似 induction 嘅嘢，定係唔知即係 all day 咁樣定 all week 咁樣嘅嘢嘅。咁其實咧就係有一堆人已經喺度住咗，佢已經變咗 friend 啦。咁你入到去嘅時候，其實我已經問好㗎。跟住嗰陣時仲要係我第一次嚟澳洲。我係真係啱啱嚟第一年，係乜嘢都唔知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好無助啊嗰下，係少驚㗎，即係我好驚。你知唔知佢？我記得好癲，我覺得唔知第2日啊，咁我諗住好啦，終於 settle down 啦咁樣。跟住佢哋未有嗰個 all week 嘅，其實我哋唔知係擲咗喺第3定第2日咁入去，唔係第1日去嘅。跟住佢哋咁樣仲繼續緊㗎嘛？哇！佢哋拍門咯，係砰嗰隻咯。你唔講都記唔起。嚇死我啊！真係嚇死我！嗰日第一日係真係嚇醒㗎。唔知朝早6點定7點啊？係啊，因為佢哋好早就開始。我真係嚇死咗啊！嗰次係，因為佢哋就係叫人起身落去即係參與佢哋活動。係啊，但係我哋兩個係啱啱冇去，真係啱啱落機冇瞓過，一路搶。係啊。第二朝你係唔會想出去，冇就冇去。係啊。跟住之後就冇咯，冇識入邊啲人啦。去到好後期先開始識隔離啲 neighbour 啊嗰啲。跟住之後係啦，就係我哋真係好，同埋一個好大嘅問題。Colombo 係其實一個好好地方嚟嘅，咁其實佢有自己嘅廁所啦，跟住個裝修都係好乾淨，好新淨咯，係。但係佢最主要嘅問題就係佢冇廚房。啊係，你係要 share 一個廚，即係同成棟樓一齊 share。係啊，我諗10零個爐頭咁樣咯。share 唔係一個問題，個問題就係我住1樓啦，你住5樓啦，我下要食嘢，我係落去即係落去地下住咯。跟住同埋你知飯嘅食飯時間大家都差唔多，咁實係勁多人嘅，係會好逼咯。係好逼咯，我真係覺得好。跟住咧，我食飯咧，我又唔想同人 social 啊，我怕同人講嘢啊，你唔好同我講嘢啦，即係。咪最係咩？最係啱啱上一堂，咁啊佢成日堂你係好攰咯，其實係即係你話我搭 lift 見到1兩個人 say hi is not no big deal 啦，係咪先？但係我想有少少嘅私人時間煮個飯咁樣，所以我係極少煮飯。我記得當年我都成日係嗌外賣咯。我可能我食飯時間我遲過大家食飯，所以都 OK 嘅。但係後尾係我自己都多嗌外賣，純粹因為我懶。唔係，但係我突然間醒起咯，其實我都有煮飯，因為我其實勁狗咯，我帶咗個煲咧喺社交鋪度自己煮。我每一次咧就係咧先喺樓下咧自己整好晒啲材料，跟住拎上去煮咯，跟住就食咯。OK 喎，你好聰明我細佬，真心。因為即係你當我落去備菜嘅時間，可能係我食飯6點幾，我5點鐘落去備菜，其實嗰陣時都好慢。生存之道。真係 anti-social 咯，嗰陣時係。我記得我第一年 apply 嘅時候 Colombo 係唔知第4定第5個 preference。係啊，因為我哋嗰陣時係 COVID 過嚟咧，係即係佢冇乜人，所以嗰個仲好平添。係啊，我記得係當年係唔係200幾，冇200幾咁平，但係320度咯。可能係好平，唔知320、330左右。超平，同埋你而家揾唔到嘅而家。係啊，我記得我哋當年啱啱入去嘅時候咧，係住未滿嘅啲人係。因為仲係 COVID 啱啱開關嘅時候，我哋就過咗嚟，跟住之後後尾先開始 full。咁但係其實佢哋都有講話，其實 Colombo 係好即係好 full 嘅，即係都好多人想入嘅咁樣。咁 anyways，跟住我哋就 apply 咗啦，嚟到啦，咁佢就派咗 offer 俾我哋嘅，咁就好開心啦。我哋就即刻搬入嚟住啦。咁咧，今年就係我哋第4年啦。咁我哋住2樓，佢住3樓嘅，冇錯。即係但係我哋都在同一邊咯，即係我哋喺 West Entrance 呢邊入咯。即係都唔使走好遠，因為其實呢度有2個 entrance 好棘嘅，好蕩失路嘅。同埋你去到唔知5樓以上咧，兩棟樓係唔通嘅咯。你有冇留意啊？係唔通嘅。我好似係喎。咁但係我係好慶幸，我係第一日就申請咗，即係我直頭係佢開咗唔知1個鐘頭，已經即刻叫佢申請，我係好成功咁捐咗嚟。冇錯。
我覺得有少少好彩嘅，因為我哋第一年係因為啱啱嘅 Covid，佢哋要人，係啊，其實跟住就令到第二年我哋 return，因為 return 嘅申請咧係優先揀嘅，咁就變相我哋申請 Terrace 嘅時候，我覺得相對嚟容易啲咯。因為 Terrace 呢度我聽啦，上年有人同我講過 waiting list 係唔知幾年咯。係啊，係入唔到㗎，所以我哋係勁好彩話俾你聽。係啦，係亦都係咁啱，就喺佢開關之後強制要人翻嚟讀，即係 face to face 之前入到嚟嘅。跟住係啦，就係住到第二年、第三年同第四年，我哋都住喺呢度。咁咧就係就講下啲咩好處同壞處啦。嚟啊！我覺得好處啊，我覺得最好嘅好處就係超方便咯，呢個位係。首先好近 Light Rail 站啦。其實基本上係即係超方便咯。我當年我哋住喺 Colombo 嘅時候，如果你出去 City 啦，我哋搭 Light Rail 咧，係一係行上斜啦，勁辛苦；一係就係行落嚟呢一個第二個 L3 站。即係我哋學校咧係兩個Light Rail 站，一個係 Upper Campus，一個 Lower Campus。我哋呢一個咧就幾乎係行一條平路去Lower Campus 㗎啦，超近，冇錯2至3分鐘嘅時間。係跟住一出仲要係有架巴士。係啊，樓下就有一個巴士站，冇錯，係Gate 2嘅巴士站。係 Gate 2，係啦，有嘢食咯，係咯，有嘢有食，超市咯。冇錯。跟住仲可以自己一間房，唔使同人 share 啦。係啊，呢個就係第二個好處啦，冇錯，就係有自己廚房。呢個就係 studio。咁我呢個房型係 medium 嚟嘅，咁所以咧佢就即係相對會闊落啲，有個 sofa，但係佢冇嘅。我唔知點解冇，即係我同佢個 size 一樣，都係有露台，但係就冇 sofa，唔知點解佢就係冇俾。But anyways，咁個好處換落就係你可以擺多啲，即係你可以自己買個櫃擺嘢，會整齊。係啊，佢買咗個嗰啲8格嗰啲 IKEA 櫃，冇錯，係啊。咁優點啊？咁個露台咯，露台幾好。露台都 OK 嘅，但係因為我向入邊咧，其實我就覺得對我嚟講一般啦，即係我唔好晾到衫。我好啲，因為我係向正西，跟住仲要嗱有好同唔好嘅。係啊，好咧就係你曬任何嘢咧，我包你一個晏晝乜都乾淨，同埋仲有香味添。唔好處就係你夏天好熱，係好熱，因為點解我都知啦，因為當年我哋Colombo我哋住嗰邊咧，全部都係向西嘅，我都有個小露台，係熱到嘔泡啊！係你閂住個簾，係都係曬嘔泡，你下晝基本上你係即係開唔即係用唔到個窗啦，打係啦，就係咁樣啦，係啊，就係咁嘅意思，係好曬好熱，係勁辛苦，大家都知西斜點樣，咁因為真係正西面，係啊，跟住仲要澳洲嘅太陽係真係好毒，係好毒辣，係好毒辣。係基本上你係 feel 到佢係 burn 緊你嗰啲皮膚。冇錯，所以大家嚟嘅時候記住要搽防曬。係啊，仲要係即係呢個題外話啦，係除咗塊面之後，你成身基本上你露出嘅皮膚你都搽防曬。真心唔係講笑，咁咪真係好辛苦。係，我覺得呢度嘅 study space 都幾多，即係但基本上層都有咯。係啦，同即係好方便咯，因為我自己咧就唔中意喺自己房度做嘢嘅，我覺得好多嘢分心，咁我中意出去做嘢嘅。咁我有陣時我同佢就喺頭先嗰個 meeting room 啦，跟住或者係落去 lunch，我好中意 lunch 做嘢，因為有冷氣。冇錯，冷氣係好好嘅。嗰度係成棟樓唯一一個有冷氣嘅地方，係啦。咁呢個就帶到落嚟第一個缺點啦，就係但係我哋呢個 hall 咧雖然好好啦，好方便啦嚇，但係咧就係冇冷氣嘅，佢只係得一個頂上面呢一個風扇。我覺得夜晚都還係，晏晝尤其是你夏天你啲風係熱嘅時候咧，其實個風扇係冇乜幫助。冇錯，即係我覺得澳洲比較特別嘅地方係，你日頭可能好熱，但係你夜晚咧佢嗰個熱能走得好快，即係相對係涼嘅。如果有風嘅話，係啦。咁講起我諗都有唔好嘅地方，就係冬天裏邊係凍咯。即係我 OK 嘅，即係我係中意凍嘅人啦，係啦。邊期咯？我想講。我係買咗幾多御寒嘅，我首先有個電熱氈啦，即係笠喺床嗰隻啦，跟住我仲有熱風機，即係吹即係 heater 啦。其實冬天係我通常開 heater 多嘅，咁但係我想講係好凍㗎，即係你開條罅都好凍。其實我覺得我哋即係呢一度即係咁講，其實我哋呢一度唔算係嗰啲牆都透風，我覺得唔算，因為俾人哋 house 嗰度。但係佢始終都係有時候凍起上嚟係裏面會凍過出邊咯，唔知點解生效打個壞處。我覺得係個私隱嘅問題咯，即係如果尤其我向入邊就即係比較麻煩啲，即係可能有陣時
有時我八卦啦，咁我有時都試，我唔係成日睇人，即係我冇做呢咁嘅嘢，但係我嗰陣時有試過，如果我想夜晚即係周圍行下啦，咁啊或者睇下星星咁樣，咁我就兜出去即係3樓，即係好似頭先嗰啲空中花園嗰度睇，跟住我就會發現其實你路過時候真係睇到人哋間房咯，因為我唔想睇嘅，但係即係我唔小心嚟睄到我都會覺得唔好意思咯。係啊，我覺得5樓嘅都事少，我覺得係1樓你向住個平台嗰10幾間房先至。係因為佢係窗嚟㗎嗰度。係啦，即係你住1樓住平台嗰啲房，你唔鎖門，人哋可以入到嚟咯。係啦，你唔閂咗門咯你嘅。係啊，我就 OK，因為我係對住對街，係啦，唔係對街，對住另一棟樓，但係中間有棵樹遮住嘅，所以即係你當然你都可以望到人哋啦，但係個程度未至於好似佢咁樣咯。其實我 OK 嘅，我呢度都有棵樹嘅，即係我都望唔到對面樓嘅，對面樓都望唔到我。不過就係真係好似如果出邊人行過嘅時候，係真係要望咧就望到咯。咁下一樣就係可能因為呢度佢個防火要求啦，因為佢呢個地下咧係地氈嚟嘅，咁你買 heater 嘅時候淨係可以買佢型號，即係 approve 咗嘅型號咁樣咯。但我冇聽佢。係啦，其實係唔啱嘅，千祈唔好做。我諗到缺點啦。就係個 smoke detector。Oh shit！嗰個真係好煩，我想講，我俾佢嚇咗2次。OK， 有時候講下啲澳洲火警嘅問題。咁因為澳洲就好容易有火警啦，咁所以佢哋咧其實喺即係消防呢方面嘅嘢咧，佢哋都做得幾足下，即係好準時，有 inspection， 有即係嚟 check 即係啲嘢咁樣啦。咁咧呢個就帶嚟最大嘅問題就係佢會成日突然之間毫無通知你就同你講話this is a test only 啦。咁咧就會嘈醒咗我好多次我想瞓覺嘅時間啦。係啊，同埋佢好大聲，我記得第一年我喺 Colombo 嘅時候咧，第一次響我嘢，我真係嚇到震啊！我嚇到震喎。我以為你會話嚇到我係真係震，我想講我係即係我首先我唔 expect 佢咁大聲，跟住我唔知做乜嘢，跟住之後咧佢咁大聲我係嚇到咧，我真係我撳電話係咁樣㗎，好真係係啊，真係震啊！我人係真係震㗎。我而家梗係要睡啦，冇嘢啦。但我好唔中意佢突然之間 check 咯，咁你就會被嘈醒咯。咁但係呢個係 apply 喺呢度住嘅所有 hall 都係咁樣，冇辦法。第二樣嘢就係因為佢嘅 smoke detector 咧，佢係喺個廚房嘅上面，即係正上方。咁咧，你但凡煮少少油煙大少少嘅嘢咧，佢個弱雞嘅抽油煙機咧係冇用噶。咁跟住就會造成咧佢會響。我第一次嘅時候，我真係嚇到癲咗，因為嗰陣時我係煮乜嘢？我唔知點炒豬肉，我第一次炒嘅豬肉。咁當然就係熱鑊就落啦咁樣。我想講佢其實冇嘢㗎，其實佢突然間炸啫，係咪先？炸咁正常，咁你熱啊嘛啲嘢。突然之間，佢上面嗰個嘢就響，我嚇到真係人都暈咯，真係隻腳軟啦又係。因為嗰一刻咧，我已經諗咗，我好驚又俾個6000蚊啦，跟住我好驚嗰啲消防員要嚟啦，跟住之後咧，哇！我真係想講粗口，我覺得好驚。跟住係個30秒好混亂嘅30秒入邊咧，我就見到嗰個smoke detector上面係一粒掣嘅，我唔知係乜嘢嚟嘅，寫 push， 好似係寫 push，跟住我都唔知係乜嘢啦。anyways， 咁我就嗱手就撳啦，跟住之後就停咗，咁跟住冇嘢啦，咁我繼續煮啦。佢又再着多次，我真係講粗口喎，真係嚇死我啊！佢係真係有啲靈敏嘅。係啊，因為佢好似唔係淨係煙咁簡單，佢溫度都會即係係啊 trigger 到佢，咁所以佢係好敏感。即係呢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就係呢度其他人嘅廚房都好容易 trigger。但係 so far 今年睇從未走過。係啊，仲係全部都係唔知凌晨3點。Oh my god！我真係好記得嗰次，因為點解凌晨3點咧？係佢突然間響啦，跟住我 check 個手錶凌晨就係好啦，走啦咁樣啦。跟住咧好啦，10零分鐘之後上翻去啦，跟住啱啱瞓覺嘅時候佢又走多次。冇錯，嗰個唔係舊年咩？唔係，今年都有。因為點解我記得咧咁深刻咧？因為舊年我臨翻香港之前嗰日咧，係你唔記得啊？即係嗰一晚，就係走火警。我諗住瞓覺啦，好辛苦咁咪要瞓啦，係咪先？跟住佢就同我走火警，跟住翻到落咗去第一轉啦，跟住之後翻咗嚟啦，其實都搞咗一陣㗎啦，翻咗嚟，跟住之後又再瞓啦，係咪？咁就係過咗10零分鐘之後又跟住我就真係冇聽啦，我就即刻瞓。其實嗱，大家千祈唔好咁做啊！而家我哋而家嚴正啦，而家嚟到一個好即係嚴肅嘅話題，就係因為。即係大家知道香港發生咗啲咁嘅事，所以係千祈唔好咁做。即係無論佢係唔明又好乜都好咧，而家其實係一定要即係 follow 翻，要 effect 佢就 effect 佢，即係寧願等悲劇唔好再發生。係千祈唔好咁做，因為係真係好錯。呢個係我舊年做嘅時候，我而家好對唔住咁講，我做得好錯啊！呢件事做得好啱。佢一響就大家就唔該。冇錯，就係咁。係啦，價錢嚟講係 OK 嘅，即係我覺得性價比係高嘅。係啦，尤其是如果你係想住翻 U 附近。
以我哋呢個價錢係揾唔到嘅。即係你一係就係要住 share house 或者同間租，咁就冇可能自己一個住咁好嘅。但係首先好處就係你唔使買家私，唔使俾電，唔使俾水，咁所以其實啲電你係點用都得嘅，真係。係啦，其實我覺得呢個 building 隔音係 OK 嘅，即係隔離房唱歌同我唱歌隔離房都聽唔到嘅。係啦，基本上你閂窗就係啦 OK 嘅啦。就價錢就係我哋一個月俾緊1696除四1696除4係428，可能我計錯嘅。即係係咪？好似唔係。應該係8啊I'm so sorry, my 應該係 man。 9係嘛？乜嘢96除4？啊124，sorry 424大家。唔知點解咁零丁？嗱對唔住啊，譚食我sorry 啊 miss 啦。即係而家424一個，係啊一個星期一個星期424。咁其實就都 OK 嘅。OK，只能夠話加得幾貴。係啊，好似都好似差唔多500啦都，400幾啦都。即係香港就係全球樓價最貴嘅地方啦，第2就係悉尼啦。好。係好啦，我哋講到最後啦，下一步啦。係啦，咁但係即係佢每一年apply 嘅時間都係 around 10月至11月之間。咁就記住，如果係新嚟嘅，即係將會嚟到 UNSW 讀書嘅，其實我都 recommend 你 apply 學校嘅科嘅，因為個性價比係高嘅。同埋不過你記住要早啲咯，即係要 mon 住佢咯。佢一話 applications are open，你就即刻遞字。冇錯啦，係極快，真係要 mon 住，係真係，因為係真係好多人爭，同埋 even 係你就算第一日交，都好多人係 waitlist wait 得好長。係啦，咁啊呢個就係暫時我哋呢個住咗喺度3年嘅一個心得同埋少少總結啦。我都開心嘅住喺呢度，即係都陪伴咗我真係好多嘅時光。呢4年入邊，即係4分之3，我都係喺度度過。咁有少少唔捨得啦，不過我覺得人係要轉下新地方嘅，但係就即係好難，我覺得好難再揾到一個完全一樣性價比嘅地方。不過搬屋嘅意義就係你轉下新地係冇錯，就係轉下唔同嘅 feel。冇錯，你即係新開始咯，我覺得。係咯。其實我都有啲唔捨得呢度嘅，即係橫掂我都住咗喺度3年。係啊。其實我係都幾中意呢個地方。冇錯，競爭真係好大。咁我希望大家如果真係 apply 嘅話，都會 apply 成功啦。如果你係準備開始喺 UNSW 讀書嘅，就 good luck 啦。因為我哋就 grad 啦，我哋就收皮啦，真係。係啦，就係咁，咁就咁咯。好咯，加油啊大家！